好，咁歡迎大家嚟到扭蛋 Collections 嘅 Part 2啦。咁今日一樣啦，都係會喺呢個透明盒入邊介紹我嘅扭蛋嘅。咁呢個盒入邊裝嘅扭蛋咧就比較多元化同埋多唔同嘅款式啦。嗱，咁大家都會睇到我會中意邊一類型嘅扭蛋嘅。好，咁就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打開佢先。係啦，咁都係一樣啦。咁就因為今次個盒咧就比較亂啲，咁所以我就隨心攞到啲咩就介紹啲咩啦。好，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一個超級迷你版嘅扭蛋機啦。咁佢就喺呢度咁樣嘅扣啦，咁就要諗下點樣去扣起佢嘅。好可愛嘅烏沙基 BB 公仔啦，係啦。嗰陣時咧我都係睇到部扭蛋機下一隻出嘅蛋係黃色，咁所以先扭嘅啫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平時都好少會扭呢啲切扣嘅扭蛋，因為我淨係中意淘淘嘅啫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係我上一集有提過嘅一個 Hello Kitty 嘅復古系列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電話嚟嘅，食鬼再加 Hello Kitty 嘅。係啦，咁佢就唔係一個鎖匙扣啦，就係一個普通嘅扭蛋。個生物嘅魚糕係啦，咁佢有一包魚糕嘅包裝啦，再加一個生物炸豬扒嘅 squishy 咁樣嘅，咁佢就軟腍腍啦，可以撳嘅，係啦。個牌子咁唔識讀啦，咁但係佢係一個係啦日本嘅 brand 咁樣啦，咁佢就有條拉鏈啦，咁但係扣就喐唔到嘅，跟住有啲鑽石喺上面啦，咁就一個好似水桶包咁樣嘅，咁跟住咧佢呢一個手袋嘅柄咧係可以拎起啦，同埋佢有一條有呢個銀鏈再加皮咁樣嘅一個帶咁樣嘅。劇咩嘅扭蛋啦，打開嚟睇下係咩先。係咁佢就一個粉餅啦，係粉餅，咁佢呢度有塊鏡仔啦，再加一個呢啲 pop pop 啦，再加一個咁樣可以咁樣喺度整嘅。有一個系列嘅，咁就係劇咩嘅唇膏啦，呢個係一個5號色啊。係劇咩嘅，咁就係一個指甲油啦，呢個藍色嘅指甲油。就有一個Love Liner 嘅眼線筆啦，嘅磚頭嘅貼紙，係好似磚塊咁樣嘅貼紙。迪士尼嘅 JCB 卡啦，咁就係抽中咗呢個唐老鴨嘅，因為係一個硬身啦，跟住係真係有啲重量嘅卡嚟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睇最新上映嗰套《愉快動物餅》嘅電影啦，真係好好睇啦，好搞笑之餘咧都好感動嘅。
多 show 佢有啲咩系列啦，即係有其他款式嘅。咁首先咧就有一個文具嘅啦講，跟住有一本我抽中嘅，跟住咧有一本就真係講零食嘅，跟住最後咧就有一本係講飲品嘅。咁呢度4本啦，我都好想抽中，咁但係因為咧都唔平嘅，都要500yen一本啦，咁所以咧就冇留讀啦。咁我哋下段片再見，拜拜。